It's done, Amita. Thank you, Ajay. Sabal's no longer in control, and Bajra is safe from all of that sick Tarun Matara bullshit. And now, we have the gold to dig ourselves out of this fucking hole he wanted to leave us in. Oh, it is a new day for Kirat. 喂，歡迎大家繼續收睇東少直播花快4如頭先所聽到嘅一樣啦。琴晚呢，我哋呢就係幫A 嬸呢，就唔幫沙煲呢，咁樣就去咗呢個寺廟嗰度呢，大肆破壞，拎咗啲嘢去賣令到呢個黃巾軍呢，係個經費突然間增加即係幫咗A 嬸。喂，我傾下偈先得唔得啊？咁樣又話俾人發現喎。呢先大佬咁呢就我哋呢亦都尋晚呢亦都殺咗邊個咯喎，殺咗李大媽咯喎呢個時間都過得好快咁樣呢，咁我哋到底呢，我自己感覺到呢，好似呢都就嚟呢去到呢一個遊戲嘅完結啦，係嘛呢個李大媽都死埋，得翻阿白頭仔一個歡迎Dark Death歡迎巴媽巴麻巴媽做咩唔講波兒你好鬼中意講波兒嘅喎，記得你琴晚亦都好遺憾咁樣要呢掟嗰支 AK， 因為唔夠子彈攞執嗰支槍，我想攞翻支 AK 得唔得啊？有冇 AK 剩呢度？喂，歡迎Simon 話 QQQ咁呢就睇下先有冇地方賣嘢喂，有冇地方賣武器？執翻支 AK 先得唔得咋？即係呢度呢？呢度會唔會買啊？喂，但係咩喎 ？A 嬸喺度喎，咁我又唔想再 teleport 喎，大佬。喂，算啦，就咁啦，好唔好啊？就咁衝過去，唔好理啦。Dark Death 波兒喎，即要講波兒Dark Death。但係我子彈唔多夠喎。我嗰啲火箭炮零飛點搞啊？我呢度做咩啊？呢度可以游繩落去喎，有咩搞呢度？喂，做咩啊？又有敵人喎，大佬，會唔會太刺激啊？呢個位又有人喎，你睇黐線，咁我點走啊？呢度佢仲要停咗喺度，算啦，送佢一飛，冇晒啦，真係冇晒啦，我啲火箭炮冇晒啦已經。喂，又有，我呢度冇得走喎，喂，我不如咧。Fast travel 算啦，呢度真係好難走喎，發現黐線喎，算得走人啦。啲遊戲有樣嘢好就係你有敵人嘅時候都可以 fast travel。Team 因為 come to see you 為歡迎Team 同埋歡迎Jim 風，歡迎Twitch Twitch 咧又嚟呢個呢個手勢，我個 RPG 用到冇晒子彈添啦，陰公買嘢先 MS16喎，你知。我都冇乜所謂啊！依家都7萬幾蚊買埋個呢個避彈衣，攞翻支 AK 出嚟先。AK 咧喺呢度，哇 AK 先係老噶嘛，我唔中意用其他槍。Yes， 哇幾有型，攞支 AK 出嚟，喂，而家得36飛嘅 AK。冇理由佢未買原來 ，OK 買埋 ，OK，AK 都有晒子彈啊，太好。Jason 睇妹妹遲咗疏喎，咩叫睇妹妹遲咗啊？你睇你個妹遲咗，定係話你睇套動畫叫妹妹遲咗定係點呢？嗰啲冇乜 fast travel 喎，發現真係要咁樣飛過去，大佬。俾架車我去都好喎，一連車都冇佢。會唔會太冇人道？我要揾架車先得Candy 話 GTA 有 GTA，Twitch 有一個做咩整，又有呢一張圖好搞嘢喎。爸爸都少睇新番嚟喎。哇！你知冇？我最新進度去到12月咋，即係舊年12月咋，陰公。冇時間，真係俾啲時間我啦等我睇多2套，再同你報告一下啦，真係即係我以前都好中意傾新番，我諗打藍糧嗰時候可以傾下新番。喂，真係冇車喎，呢度點架？冇車嘅？呢架咩嚟嘅呢架？喂，可唔可以用呢一架調翻轉行先？而家如果真係要跑過去，大佬
朱古力嘅爸爸就話：東少嗰時玩 PS1 買咗幾多張 save 卡喎？係喎，尋日你問我呢個問題，我都冇答你喎。哇！我記得呢，我第一張 save 卡真係嗰啲原廠 save 卡嚟㗎，即係呢灰色手掣式啊嗰隻save 卡呢。雖然幾襟用，但係呢最後都係壞咗嚇。我發現佢插嗰個 save 卡個插槽呢，好容易壞嘅。有陣時呢，有啲污糟啊，或者插得多呢，掹翻出嚟呢，再插呢就用唔到喎。有陣時會啊，我呢支槍嚟嘅，哎呀，哇死啊！真係要跑過去喎，會唔會太慘啊？我係咪要打個基地翻嚟等我一 fast travel 啊？A 嬸喺度喎，喂大佬，會唔會太遠啊？黐線喎！即係咁樣行過去算啦，打兩個基地啦，冇計啊！冇地方 fast travel 呢度真係太悲哀。衝過嚟呢度先啦，冇計啊！開個塔都冇用啦，塔都冇得 fast travel 嘅，係咯。到石，唔係喎，呢度有 fast travel，撞你個鬼！你要嚟呢度啦，咁呢，跟住呢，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呢，有一種呢翻版 save 卡啊，你有冇用過啊？佢有1至8格嘅，即係呢，佢真係有個數字顯示喺佢嗰張 save 卡嗰度呢，1、2、3、4、5、6、7、8咁嘅呢，每一格呢都係一格 save 嚟嘅喎。你有冇用過啊？嗰種 save 卡呢，有好有唔好，好處呢就係咩呢？話真係可以1至8格用晒。初期嘅時候，初期真係好黐線喎！你嗰陣時 save 卡咪就係淨係可以 save 15個遊戲嘅，即係15格嘅，跟住 save 晒又冇噶啦嘛，要 delete 噶啦嘛。跟住佢研究咗呢種新嘅 save 卡之後呢，係可以有8乘15啊嘛，超屈機啊嘛嗰陣時。但係呢，有個好大嘅問題，呢種 save 卡就係超唔耐用。好多時候呢，你會嗰啲 save 呢係淨係卡咗喺，譬如你淨係卡咗喺1號 number 或者2號 number 咁樣呢，跟住就會轉唔翻其他 save，佢會話 error 噶嘛，係咁講，跟住你轉唔翻個 save 啊嘛，勁慘喎跟住你啲 save 呢就白白呢，就見財化水冇晒啲 save 所以呢，嗰陣時好鬼慘喎，我覺得用呢啲老翻 save 卡呢，唔敢轉個數字都係就咁用佢其中一格算數，即係譬如我可能轉咗去2字就唔再轉咁樣，因為可能轉咗其他就 error， 跟住佢彈翻去2字啊嘛，咁樣但係有陣時咧有啲驚喜嘅喎，即係咧自己屎忽痕咧走去轉咧，撳呢個 R 掣咧，係咁轉咧，轉下轉到第8格，咦個 save 又有翻咯喎，哇！跟住咧嗰啲勁舊嘅 game 咧，即係以前玩開啲 game 咧，跟住啲 save 又用得翻嗰下咧，心情好興奮㗎不過咧都係用得一陣嘅咋跟住咧又唔記得 save 咧，跟住哎呀又冇咗個 save 咁樣㗎啦，跟住就嗰個張卡又虧咗㗎啦，所以咧嗰陣時呢啲又係咧啲回憶嚟嘅，我覺得唔知有冇觀眾真係用過呢種 save 卡你 A 心哎呀跌咗落海喎，我跌咗落街都可以同 A 心傾到偈喎，咁惡㗎！直升機點啊？我覺得我跌咗落街㗎咯喎，冇嘢喎。K 點話愛情動作片喎 ，Jason 我睇漫畫睇到遲咗係嘛？Candy Jason 話用咩新 Apps 睇新番？我唔用 Apps 睇新番，我用電腦睇新番嘅喎。呢個 Bilibili 咯，係咪先其他方法仲有我唔講啦嗰啲。睇下小劇情講咩先。OK， 即係白頭仔又話咩攞啲大炮飛機大炮嚟炸個基地喎，炸邊個基地啊喂？睇下嗰個任務嗰個地方，哇呢度喎大佬咁鬼遠嘅，全部都係一嚿雲嚟嘅喎，冇路行嘅喎。不過我有直升機唔怕，我飛過都得而家我唔開電都得。Dark Devil 如果都少買 GTA 5，我又買嚟同你玩咁樣喎，係嘛？其實我話俾你聽，我想買 Hearts of Iron 4咧，多過買 GTA 5真係好老實即係呢啲 game 真係要支持，啲 GTA 5咪大班人買啦，使鬼我支持咩？係咪先有老闆娘嗰個旺角 MK 嗰間信和腳 MK 妹都唔稀罕我去買啦都唔希望賺我3嚿水啦。但係 Hearts of Iron 嗰啲咧真係咧冇乜人買嘅咧，真係要支持。你唔買真係冇得出。GTA 嗰啲你買唔買佢都一定會進6、7、8有排你玩係咪先即係如果咁樣計翻條數
Grand Pass 喎，歡迎 Grand Pass。都你近晚翻個傳説話用口吹一吹個save 卡又可以用得快，係啊！以前我都係啦，我唔止咗個口嚟吹個 save 卡嗰個窿啊，我仲咧吹埋 PS 嗰個save 卡窿啊！但係咧一時得一時唔得啊，話俾你聽，都唔係成日得噶。有時喂失速喎，呢次真係唔得啊！喂大佬，俾我走得唔得？我唔係想嚟打你啫，我係想路過嘅啫。搞到我個避彈衣咧冇咗咁多啦，已經黐線嘅，仲打緊我喎，走咯，真係所以咧，即係咧呢啲又係回憶嚟嘅，我覺得。阿天話廢機，呼招話嗨嗨喎，為歡迎你，哇哇哇，為歡迎哇哇哇。阿尖咧就話其實你中少你中唔中意玩恐怖解謎 game？好中意，點解唔中意嘅？Simon 話 PS2 multi save 卡 ，PS1 已經有啦，使乜到 PS2 啊？做咩啊？話你就係呢一個 kill all enemies in town 喎，即係直衝係嘛？狗衝過去 ，OK 冇問題。Reinforcement 啦，仲有冇？我有直升機喎，好似我聽過直升機聲喎。喂，咁佢又失速，黐線！喂，跳，嗱真係要跳。再唔跳我就 game over 啦！喂，可以撩入去先喎，入到去先嚟，不如跳先，次次入到嚟都係重傷入到嚟我發現我打埋呢度先好唔好啊？打埋呢度先傾偈阿 Jason 話推東少落下都爸爸多少位嗰啲 save 卡唔知係咪好後期喎？話佢而家倒數啦喎，做乜鬼嘢倒數啊？呢個咩倒數嚟㗎？Direct hit 喎俾人哋打爆喎，打爆機喎佢話。哇！我都大威 hit 喎，俾人大佬。快跳啦，跳啊！你阿爺係走先，有冇走先？話唔得喎，唔夠佢嚟喎，唔夠佢快喎，大佬。咪快啲跳啦，喂，大佬。夠唔跳冇得跳啊！踎住行啊，大佬。我又要我衝喂，冇囂住啦，到啦喂！撞你個鬼，仲囂！喂 reload 啊，大佬！開火啦！喂，囂先，囂夠佢先落去。有人衝過嚟喎！再見啦，咁樣爬上嚟。OK， 唔用準星啊，準星都慳翻啊！喂，做咩一個紅外線係咁搖過嚟？喂，殺咁啲人先，大佬。OK， 仲有一隻，我見到有人喎。喂，係咪喺度？唔係喎，假嘅喎，喺上邊入邊啊！有。喂，Q 夠未啊？係喺入邊啊，喺入邊。開門，開唔開到啊？開唔到喎呢度。點樣入去啊？呢度？哎，見到你啦！再見。晒扒啦！衝啊喂 ！Destroy 就間，唔好理住，殺晒啲人先。Focus on the soldiers 佢都叫我。OK，headshot 咗你先，囂先大佬，囂住行。3隻啊呢度，哇！嗰度有隻嘥扒踎住喺度得唔得？我 KO 咗隻嘥扒先都係。哎呀，死啦！哇，出事 ，fall back， 出事！我覺得我喺個窗口嗰度開槍會好啲喎。囂埋先，佢哋唔會過嚟，唔會咁易過嚟。我咧喺度匿先。好啦，依家起身啦。哇，佢已經瞄住，黐線，佢已經瞄住我呢個窿啦，大佬。呢個時候火箭炮走唔得啦，跟住呢個可以咁樣，哇唔得喎，出事喎大佬，佢識走喎條友，佢又倒數緊喎嗰個炮係嘛？佢而家喺邊啊？呢度見到你啦，搞掂 headshot， 哇但係我冇晒子彈喎，有條友嚟緊，喂唔好囂住！傻佬咁樣走埋嚟，真係俾我 headshot 啊你！哇嗱，唔好行出去，囂先，唔好囂住啦，到啦佢好似又唔見咗喎條友。
你嚟唔嚟㗎？唔嚟我繼續飆啦，話你聽啊！喂，到啦喎，到啦喎。OK， 話冇子彈啦，我真係冇子彈啦。有冇搞掂隻 sniper 佢先呢？望清楚啲先。呢個位望唔到隻 sniper， 呢度望唔望到？喂，見到佢。哎呀，唔中添，都唔中。哇，咁難中嘅，中啦。OK， 殺咗。有冇子彈執啊，老細？有啊，有少少子彈執下先，大佬。因為你衝埋嚟，我都唔知點打你，大佬。有冇啊？冇啊，呢個唔係 RPG 嚟嘅喎。喂，係咪可以咧拆咗佢支炮㗎？有冇得拆咗支炮啊？冇啊 ！Kill all the enemies in town 啊！佢都係叫我殺晒啲人先啊！咁啊冇計啦！啊，我見到好似樓下仲有一隻啊，陣間先傾偈啊！我留心打埋呢度先。樓下應該仲有一隻，睇下先。頭先我瞄到啊，佢嗰個顯示咧有顯示有一隻嘅，但係唔知去咗邊啊！依家 RPG 使唔使 reload 啊？要喎，俾 reload 先，大佬。哇，好多子彈啊！嗰支榴彈炮唔使 reload。啊，真係佢條友去咗邊啊？喂，應該仲揸條友嘅喎。啊，使唔使睇地圖啊？望望啊！我真係唔見咗啊！仲有條友去咗邊啊？快啲出嚟啦你！出嚟見人！打爆你邊高氣先！見咗喎，消失咗個敵人，聲都聽唔到喎，個敵人去咗邊？我真係唔見咗喎！我係咪應該落去下邊度揾揾佢先啊？呢個 A 嬸都叫我殺晒啲人先啊！呢度睇下門口會唔會？哎，見到啦！門口有兩條友啊，揸住架車嘅。指兩條友啊，唔止兩條友，哎呀，哇！打唔死佢添。OK， 一隻後邊嗰架中，喂 sniper 得唔得？我個位好尷尬喎。OK， 仲有一隻落埋去呢度，係咪 sniper？ 哦，呢度有個炮手啊，原來。Last one。Lead the sniper at the entrance of the village. OK， 即係我喺呢度等佢，係咪 ？OK， 即係等啲黃巾軍咧過嚟咧，拆晒啲炮先，帶晒啲大炮先。我等佢過嚟，我食花生就得啦，係嘛？我估到咧，陣間對面有敵人嚟到啦，即講即到啊！送你一程啦，即係唔使講咁多。喂，係咪可以攞呢支炮嚟玩好喎？喂，坐地榴彈炮嚟嘅，黐線啊！呢支，哇屈機呢支，冇得頂啊！呢支嘢我連呢個直升機都可以打得爆啊 ！Protect the Sappers，OK 冇問題，只要你全部都係呢個角度嚟咧，咁你死硬啊！喂，有炸彈喎，唔係，我哋呢度有放緊炸彈，唔係有炸彈。喂，到啦，快啲開槍啊喂！你打佢唔中嘅，死咗。跳先嗱，唔好理支槍住，跳先得唔得？喂，俾我走，我要揾cover你啊爺！喂，我要揾cover，喂，俾我放開支槍，放開那支槍，大佬嗱，揾cover先，唔好講咁多，黐線喎，佢逼屈我咧，拎住支槍喎，嚇，冇得俾我翹喎，頭先爭啲就死咗啦，嚇，人一世物一世係咪先啊？命就得一條，嚇，何必咁樣咧？即係你啲支槍真係好屈機，嚇。但係過熱嘅時候冇理由攞住支槍㗎，大佬。我攞翻先，依家冇過熱啦。嗱，陣間先傾偈啊嚇，打埋呢度先啊。應該仲有人嚟㗎，佢唔知咁少啊。佢依家仲拆緊啲炮啊，我哋啲隊友喺度。啊，睇下觀眾啊，都啦爸爸，我先買嗰啲 save 卡，唔知係咪好後期喎？你係幾時啊？啲 save 卡點㗎？真係話開睇到 Iron 4 wait for so long 啊，咁快出到第4集係嘛？係咯。我等咗勁耐 ，Jason 啊 ，Artillery inbound 嚇，就唔使講粗口嘅我覺得。嗰兩爸爸 H 同 Iron 係列正 ，Jason 叛軍 Holy 乜嘢 Artillery inbound 咩？呢個我唔講得。阿天話叉少玩呢啲槍機會唔會廢咗啲咧？咁樣樣喎。啊做咩05啊？做乜鬼嘢喂大佬？係咪我要走佬啊？嚇，咪係咯，我 protect the Sappers 喎，仲有敵人喎，係直升機喎大佬。呢個時候。
梗係來一發，喂咁都唔中，搞錯啊喂，咁都唔中喎，中唔中啊？喂又唔中，哇佢神迴避喎呢架直升機，中啦啩你阿爺，哇花咗我3飛火箭炮，我冇得再對空射擊啦依家，點啊？敵人咧，好似我見到佢屙2隻落嚟㗎，快啲出嚟見人，個敵人見咗喎，係咯，收咗皮喎，嚇呢個阿天話我唱下槍 game 廢嗰啲咧，咁咧我要講咧，如果我真係真正玩勁嘅話咧，我就上網玩先會勁嘅。你打呢啲 game 咧，單機咧，你打到幾勁都係打飛機啫嘛，係咪先啊？無謂用咁多實力啦，傾住偈 hea 住玩咪算咯，係咪先啊？我上網係唔會咁樣用sniper話俾你聽，咁都係死硬噶，同埋毫無堅樹啊！哇！鐵甲威龍喎，哇咁都打佢唔中，又中嘅，哇係咁唔中喎，係咪行？哇！我俾佢打低咗喎，哇仲開槍，咦又刺激，壞嗱，Q 先，哇！鐵甲威龍到啦，大佬，死咗啦！鐵甲威龍俾我哋隊友打死咗啦，俾個火箭炮打死嘅。嗱呢個真係 Q 翻5格先，唔好講咁多。敵人你都係咁話，都係個爸爸啦話，當時嗰陣你打機會唔會為咗隻 game 買部機？會。我買呢個點解我買 PSP 咧？我係因為想玩機器之野望，嗰時有嗰隻機器之野望嘅同捆即係呢個特典咧，我嗰部 PSP 話俾你聽咧，背後係有個自護公國嘅標誌喺度噶，即係呢啲我會買咯，真係，因為我真係中意玩機器之野望，不過依家冇啦，我都好少攞部 PSP 出嚟啦，咁多年大佬，不過嗰陣時入手真係好興奮嗰下，呢啲機械嘅嘢你唔明噶啦，真係嘛？高達控嘅嘢你唔明噶，我冇火箭炮咯，收咗皮咯，我要用呢一個榴彈發射器，哇！咁都殺咗3隻喎，佢話喎，棘住咗嘅呢度，你都飛得唔得啊？中咯，係佢架直升機冇嘢屙出嚟，我發現，跟住佢喺個空中待機，阿 Jason 話烈火紅心，都有爸爸就都是上網會點用 sniper 喎，都我上網用 sniper，其實我上網好少用 sniper 嘅真係。即係我玩 Battlefield 好少用 sniper 真係痕地嗰時先用 sniper 嘅啫。我係用呢個assault gun 嘅 assault rifle 嘅，我係用，即係可能 AK 都冇啦。以前我 Battlefield 都中意用 AK 嘅，即係第2集講緊。哇！又有鐵甲威龍，我聽到鐵甲威龍嘅聲喎，唔係喎，係爆炸聲喎，傻呢條友。再見，收晒皮啦佢哋咁就，執翻啲 AK 子彈先 ，Free the area and escape， 哇走佬啦喂，我走先啦喂，行船爭解纜，走佬我行先，走啊，喂，唔好咁樣，慢慢嚟，受傷就唔好啦，陣間黑住面落去咧就死得啦，真係，直升機喎喂，梗係攞直升機走佬啦，係咪先最正就攞直升機，我最中意玩直升機啦！講呢啲即刻攞直升機9衝啦，係咪呢啲位？哇，咁咪失速噶啦！起機冇幾耐就失速噶啦喎，呢一個直升機會唔會太慘 ？OK， 即係去到前面就係走佬位。OK，mission complete，yes。觀眾話到時我玩 BF 嗰陣，你哋仲未戒奶係嘛？Jeffrey 咁又今晚會唔會爆到花塊4？唔知喎。唔知喎呢個，爸爸當時有冇近視喎？我講過啦，我唔知好似左眼300幾定右眼300幾啊，跟住唔知左眼400幾定右眼400幾，總之一隻300幾，一隻400幾。哦 ，final push 咯喎，喂，真係 last 咯喎，係咪啊？佢話如果我有啲乜嘢心願未了咧，就快啲做埋佢即係好似咧
即係等於好似一啲遊戲咧，講俾人聽咧，你就嚟爆機㗎啦，你有啲咩咧任務未做埋佢啦，冇得翻轉頭啊咁樣喎。喂，係咪真係爆機啦？喂，我依家唯一嘅心願咧就係盡快爆機。喂，我都要去，我諗我要去咩嘅？我要去呢個買下子彈啦，係嘛？最後拉斯無端端佢整幾架整架直升機嚟，我都有支 RPG 打佢啊，係嘛？乜鬼啊呢個？唔理佢，我唔做 side quest 啦。我買埋啲嘢先，跟住買子彈，8萬幾蚊喎。哇！破產啊！冇啦，得翻5萬幾蚊咋，就咁去啦，好嘛？去啦！今晚真係爆機喎，會唔會啊？Candy 話 GTA 喎，又 GTA。我極速爬升喎，呢架直升機唔錯，性能黃色，冇刪配速，差唔多。睇先呢度喎，真係喎好多地方我都未去，其實呢個係白頭仔嗰個城堡啊，我未打噶，可能要打爆機之後佢先至話會解放。話我原來佢已經去咗地圖大部分嘅地區咯，走下係嘛？Jason 話最後要推一個 game 內最強要塞係嘛？冇問題我已經準備好啦。Dora 嘅爸爸就快爆機啦添啊！我玩咩 game 用 Sniper 次次都係打頭陣喎，係嘛？冇啊！你知唔知你上網譬如去啲玩啲寫實啲嘅遊戲咧，用 Sniper 咧，其實真係咧好難攞嚟搏槍除非對面就即係白痴或者你好運氣好好，因為咧人哋 suppressive fire 射到你鏡都蒙你點人哋拉追啫？近距離拉追你仲要玩 CS 咩？係咪先？冇啊！呢啲以前我都係中意用 Sniper 㗎，好爽啊嘛！貪佢一槍砰咁打死人，但係冇啊！依家寫實咗之後冇啦，冇呢啲歌仔。Dora 爸爸今次有冇發覺 Hi-Box 更新咗？冇喎，唔發覺喎。我淨係知道尋日用唔到 Hi-Box 啫。好似話依家投票依家點喎？冇喐過啊！都係要播呢一個阿提拉啊！相信Dora爸爸投票依家好似最多人投阿提拉係啦，冇錯。Jason 話個要塞要搶點係嘛？OK， 我揾下 A 嬸先，A 嬸已經企咗喺度啦。我可以用架直升機撞佢，喂，可唔可以撞下 A 嬸落街啊？喂，我發現，我係咪可以 team Q 佢啊？我試下可唔可以撞佢落街？喂 fail 啊！黐線，我架直升機撞死咗佢，笑咗，黐線，原來真係可以整死噶終極卡關喎。冇得打爆機壞，我要咁跑翻過去直升機啦，好嘛？唔係喎，直升機應該唔喺我度喎，即係要跑翻過去自作自受啊！真係呢啲，我有24個 skill point，我升唔升好啊？有冇啊？我係升埋呢個呢個係6格血，哇冇得頂啊嚟！終極挑戰6格血，唔好打我呢啲野獸飛禽走獸。有隻鷹喎，應住呢隻鷹打佢落嚟先，你又似你死啦係嘛？隻鷹，哇有敵人喎，理佢得唔得？直跑得唔得？直跑走啦！阿天話高手人哋 SF2 online 係嘛 ？Jeffrey 就so sad 咁個樣，喂坐船先，坐船可以快啲喎。算啦，游水會唔會有鱷魚啊？有鱷魚我唔游開Jeff Terry 話一入嚟睇爆機喎係嘛？都唔知係咪真係咁快爆機Candy 話都話洗票啦 ，GTA 先係最多人支持喎，咁又唔係喎，我覺得你仲有個歐陸風雲4咧巴話機已爆尾喎，未爆機喎，不過頭先打死咗 A 嬸係咪爆機啊？當係背住話説好的不勝技咧咁樣喎，係喎。不過見到20幾點技咁樣咧，好似好嘥喎，唔升又所以勉為其難升咗佢算啦，係嘛？哇！原來揾阿 A 嬸咧要游繩上去咁悲慘喎，200幾米
哇，沿路帶好多敵人喎，我發現黐線喎，可唔可以唔打啊？喂，直彈直過嚇！嗱，佢真係見到我啦，見唔到啦嚇！我走得快啊，到啦係嘛？100幾米，哇！兩隻喺度打緊喎，咪兩隻係咪喺度拍緊喎？兩隻嘢喺度黐線啫喎！啊，行喺啲郊野度行咧，即係好似打恐怖 game 嘅喎，無端端又有啲，喂，可唔可以爬上去俾我？我見到後邊有人追緊我，有隻怪獸追緊我，係咪？我有冇可以游繩上去？嗱聲走啦喂！爬上去先，我望下邊先，係嘛？係咪追緊我啊？望唔到佢喎，算啦，由佢啦。追我啊嗱，咁幹啊嗱，我走啦。啊 Man Fred 喎，喂，歡迎啊 Man Fred 啊！嘢有冇追過嚟？冇喎，原來一切都係我幻覺，算啦。OK， 到啦，哇！真係歷盡艱辛啊！見下 A 嬸為咗上刀山落油鑊，落埋呢上埋去 ，yes！ 哇！真係突然間發現呢個直升機有偉大發明嚇，觀主話阻人行房喎，係咯，勁衰喎真係啊！所以我都嗱聲走啊！啊 A 嬸做咩含情脈脈咁樣企喺度啊？睇下有咩講先。Where is everyone? 係咯。 At the Kalesh. We're getting ready for the final push. This is it. 哦，即係 Win or lose. 晒冷啊！依家點解你又唔過去嘅？ Zabal is splitting the golden path. He's jeopardizing our future, Ajay. 唉，唔好再提阿沙煲啦。 Asking me to. I'm telling you to kill him. 哦，佢叫我殺啊沙煲 With my 喎。 words, Ajay. Don't let him snake out of this. Besides, did you really think he was going to be okay with you betraying him and siding with me? No. 黐線喎！ We can't afford to let Zabal live. 我哋都走佬啫，佢叫我殺阿沙煲喎。 Be careful. The golden path needs you. I need you. 你需要我，唔需要你喎。其實主角淨係想嚟撞一撞佢阿媽啫嘛，做咩要搞咁多嘢啫？係咪先？最後啊，佢可唔可以？到底其實主角可唔可以依家咁樣走咧？就咁走咧？嚇，就咁算啦，好嘛？咁樣得唔得啊？真係啊！阻人哋咩有燒春袋啊 ？Jeffrey 話係嘛？跟住你就有 GTA 喎，唔好再講啦。Jason 為咗見 A 嬸，到時可以 hea 到幾盡係咯。Q 沙煲喎，喂，真係去殺下沙煲喂！依家你唔係去打下面叔嘅咩？你依家你內訌喎，你依家叫我殺下沙煲。咁我想問咧啊，如果你幫阿沙煲嘅話咧，最後係咪要殺咗阿 A 嬸咧又？哇！咁我寧願殺下沙煲喎嚇。唔殺女人喎，真係嘛？雖然我都殺過呢一個李大媽啊，咪但係咧，如果殺阿邊個咧會慘啲喎，我覺得殺阿 A 嬸會慘啲喎。啊 A 嬸個女點算咧？係咪先啊？冇理由咧攞阿 A 嬸個女跟住去禁室培育噶嘛？係咪先啊？ Hagen, what do you want? Simon 話 Kill Miss A 喎，加樂 B 喂，歡迎加樂 B， 天文波兒Now 喎 Kill Miss A， 都個爸爸係你幫邊個，我哋會殺邊個係原來咁。Jason 話可殺可不殺喎，係嘛？ Choices are difficult. Trust me, I've been there. In fact, you should be grateful for the choices I've made. Choices like Yuma. I went on live television to serve her up to you, and I... 喂，黐線！做咩我睇緊劇情，佢突然間嗰個黐線㗎！我個幻長機突然間咧卡咗喺棵樹度喎，跟住佢話我死咗喎， RJ, I can almost 跟住我仲要冇埋話咗支幻長機， prowl from here. 我點樣飛過去大佬？算啦，直升機啦，黐線！出師未捷喎，嗱呢啲真係出師未捷。 Friends are having 啊 a bit of a 阿 Jason 可以放佢走係嘛？我寧願放佢走啦。啊 A 嬸個女係邊個喎？嗰個靚女咯。 I've been there. 啊，我覺得佢係新一代嘅呢一個咩喎？啊，唔係校花喎，係叫咩花？ Choices I've made. Choices like 新一代嘅薑花。 I went on 啊，成日 live 第一新一代嘅 television 印 to 花 serve her up to you, and 印花印度啊嘛，新疆啊嘛。啊，印花定薑花？你想去？ I sing. 定係做葱花？
啊，8000幾米喎，大佬，會唔會太慘啊？你先，我去呢度啊，殺啊沙煲先。啊 ，Dennis Undead 話上水呼吸潛水，再見。Jason 話不過要等係嘛？我睇下佢阿邊叔講咩先。我呢個劇情咧，其實有冇得俾我選擇好似上集花快3咁樣咧，揸船走人算數啊？我好明顯咧，你問我去唔去揾阿妖婦，我就唔去噶啦。我亦都唔想搞咁多事，真係。He's allowed to live, it will only be a matter of time before he starts an insurgency of his own. Killing him will help to unify the Golden Path and prevent a second civil war from breaking out moments after we end our current struggle against Pagan. This is what's right for Kirat. When the time comes to pull the trigger, I try to make the right A 嬸話咩喎？叫我快啲殺沙煲，如果唔係咧，陣間又內亂喎。黃根策內亂關我鬼事啊？係咪先啊？我又唔係漢軍，係咪先啊？我又唔係曹操，我又唔係劉備，係咪先啊？我又唔係黃袍松，關我鬼事喎！真係我大可就咁行開嘅喎，我可能只不過係呢一個僧侶王朗係咪先啊？呢一個。AOC 3個僧侶王朗豆腐花Jason 無端講豆腐花做乜鬼嘢？佢叫我入去，中門大開喎沙煲，我可唔可以開架直升機入去㗎？試下先，開直升機入屋巴巴東少識玩母女係嘛？加入 B 話今晚傾翻少時候打機屎啦，好耐冇傾過係嘛？我係呢架直升機係入唔到去嘅，好遺憾。我仲想話開架直升機撞死阿沙煲算數。David 話係咯，假日都啦唔話鳩，你問下東少，頭先東少都有講少少打機屎係嘛？阿添話紅寶石 ，Dennis 第一隻經叫幻細龍，少少話 A 嬸都叫有幾分知識食咗佢係嘛？呢句講得正合我意啊！少條 Jason 話張良 A 嬸打張寶沙煲，張良唔係 A 嬸，張良一早死咗啦，揸車嗰個一開波帶阿主角走嗰個張良死咗啦OK， 沙煲依家就喺我面前阿添話 AOE。Jerry 話揸身啲東少點可以放點都可以咩花咩我睇下沙煲講咩先。Dennis 話食一定食人妻喎係嘛？Everything that meant something is irrelevant thanks to you. 沙煲依家怪我乜都，話多得我唔少喎。You handed over everything to Amita. 初期我幫你嘅沙煲，但係你個樣咧太過艱險喎，我發現中途。How? Drug fields as far as the eye can see, suicide nets in factory towns where men, women and children are free to be poor. 嗱，如果跟阿沙煲嘅話咧，都個個都會變咗宗教狂熱分子喎，會唔會所以當然講話兩個都好唏噓就咁解。依家就啲人吸毒。如果唔吸毒嘅個個做宗教狂熱分子我寧願吸毒啦咁樣。你呢啲係邪教嚟嘅，整下係嘛？喺度殺人喎！呢啲宗教邪教點啊？真係要開槍，我唔開槍得唔得？我決定係做呢次真係做咗交啦係嘛？咁你爸爸都有冇試過入機鋪玩馬仔 game 喎？冇見過人哋，但係冇玩。走啦，沙煲，我唔想搞大佢。但係我覺得主角應該開2槍咯。如果有人喺度監察緊嘅話咧，起碼俾佢聽到以為真係佢走咗死咗嘛OK， 沙煲係咪從此消失咗喺呢個遊戲度？影都唔見喎，沙煲真係咁咪了咗件心事你依家呢個黃根賊咧真係賊嚟噶啦！依家喺度吸毒A 審信我又先過癮喎
我覺得佢個城府冇咁淺嘅，即係肯定有人監視之後知道佢冇殺，知道主角冇殺佢嘅。啊，係咯，依一個去打下白頭仔啦，冇搞咁多內訌啦，真係，唉，清理門戶喎，呢啲就叫做啊，冇搞咁多嘢啦，真係幫你殺埋邊叔咧，益人自盡啊！話俾你聽，真係 Jason 話都笑，係你人問咩花，我咪答你豆腐花喎。喂，點睇都冇豆腐啦，呢度係嘛？佢頭先講咩花就係咧嗰個A 嬸個女啊，貌美如仙啫嘛，咁啊諗住封個稱號俾佢。呢個新疆係咪叫新疆咧？所以係咪叫做姜花咧？但係如果唔係新疆呢個係咪叫印度咧？唔通叫印花？諗極諗唔到，Jason 就話叫豆腐花咁樣Dennis 嘅 AOC 有新 expansion 嚇死我喎，交俾阿東有冇玩過肥修大道同 Metal Slug 梗係有啦，肥修大道我玩過可能唔記得啦，Simon 我都 Q 欠，不過爸爸唔開槍都得，雪條話一係剔嘢一係邪教，左右做人難係嘛？係咯，聽邊話派系嘅嘢冇勝負，係咯，真係。派系嘅嘢你識條鐵咩？雪條話加油加快，跟住佢爸爸都少啲派仲有冇偷玩阿提拉喎？點解講到我偷玩嘅喎？打機都唔得，你阿提拉好玩到自己玩都唔得啊！雪條冇聲出呢個豆腐花，你又知有 GTA， 再講你句 Jason 話交際花啦，Simon 話撞花，阿添話花女我驚你講話黐膠花咋？好啦，話做咩啊？喺門口搏擊喎，真係咧練定兵喎係嘛？交際花撞花 OK 撞花錯係嘛？不丹尼泊爾咁咪叫梨花梨花喎呢啲叫單花梨花Metal Slug 啲經典係嘛？喂好啦，做 final mission 啦！哇咩啊？咁多女人嘅 We've been waiting for you. Hi. Everybody is rallying for one final push. We're hitting Pagan's fortress. OK It won't be easy. 即係依家 I heard 拉 about 大隊 Samara. Whatever you're feeling, 拆 just know that Amita 城堡啦 only 喎 wants what's best for Kirat. OK 喂，俾啲裝備我先啦We have to get going. 你堂一個大嘅集團，俾啲裝備我好喎你班友，你唔好恰我喺度開唔到槍喎，即係話你聽啊！理我喎，轉數係咪可以直接行過去㗎？即係依家過去係嘛？呢度喎，點解係呢度嘅？個城喺呢度喎。Reach the fortress，OK，好啦，呢次真係呢個我差啲想講情與義值千金喎，唱錯歌。呢個叫咩啊？歡樂今宵再回啦喂，就未晚安嘅，未開波Gordon 喎，喂歡迎Gordon尖話有錢花，點解會有錢花咧？明明佢冇錢，我亦都冇錢使。Yaconel 就話 Kappa Kippa doesn't know what face I don't know what the hell he's saying I just ignore him Dennis 話 Metal Slug 交過幾十蚊學費係嘛？幾廿蚊未算少 Jason 話蘭花 Dennis 先有花生食就食花生又叫做生花。Gordon 話爆機未咯？最後一戰雪條話係咯。Simon 咧就話 Say goodbye to Uncle White Hair。哇！喂又煙花你不如叫煙花算啦，佢叫做點樣？喂，可唔可以 skip 咗呢一個獨白佢？喂我失速喎呢度，黐線嘅喎！哇呢度，哇！走啦！喂，走啊！哇！冇黐線，行到埋去失速喎！我冇第二支槍㗎，掹唔切啦，冇血啦，大佬行到埋去失速喎，跟住降落逼降你佢話終極一戰，喂，可唔可以食花生㗎？喂，我匿埋食花生先佢有煙花喎，我覺得我一齊攻入去好喎，喂唔傾偈住攻入去先，衝啊狗衝啊！我唔要中煙花啦！有音樂喎，威正喎！我以為有 Terminator 喺度，哇！黐線嘅喎，一打煙花 KO 咗我喎！喂，係咪路 Anson 喂，歡迎你，歡迎 Anson！再衝多次先，唔緊要，我無限復活，
嚟啊喂！啊，不如攞榴彈炮啦，撞呢一鬼，哇！你啲煙花會唔會太惡？個煙花喺邊度其實？哦，已經殺咗埋佢啦。我要囂先，啊！趁混戰之間，我要囂先，唞一唞，飲啖茶，食個包。嚟啦 ！OK， 又行得啦。條友真係喺邊咧？嗰個煙花佬喺邊咧？見到啊！我咁都唔死，我射咗落你個身度，你仲邊有可能唔死啊？呢度，喂，有條友射緊我喎，大佬喺上邊，我見到啦。哇！佢射得好型喎，哇！效果不錯呢一個，哇！呢度放煙花，飄先，呢個位佢見到啊，應該。上面有啲嘥跑喎，喂，轉槍，轉槍，哇！火箭炮，你阿爺啊！火箭炮啊嗱，連4隻，哇！飄先游落去，好慳款，Go Go Go！ 跳落嚟呢班友，跳落嚟喎，我上嚟揾你啊，睇下試下，左定右？有條友喺度，話冇喎，哇！我後邊有幾條友喺度喎，可唔可以擒過嚟？見到你啦 ！Yes， 衝入屋先，唔好講咁多，入屋安全穩陣。有冇人啊？冇喎，曉先，攞翻支 AK 出嚟，陣間唔知有咩情況啊！陣間開唔到槍啊！哇，混戰啊，真係呢啲真係終極混戰啊！咁近你係俾我 headshot 啊！話你聽啊！仲有一條，搞掂，嗰條都搞掂埋，變咗軟皮條啦佢，開槍啦，搞掂，突個頭出嚟死啊！話你聽，我用 AK 都搞掂你算數，轉槍先。好似好嘥，好嘥呢個 AK 子彈，陣間又話用到冇晒啊！嚇，傾偈住啊嗱，好緊張啊呢個位，超級緊張。喂，呢個係咪要打爆佢嘅呢個集？唔好搞住，執子彈。我啲咩歌嚟啊？喂，離仔歌嚟喎呢啲。reload 先，撈定子彈，一次過追入去。有冇未 reload？好啦，差唔多啦。喂，係咪可以打爆佢喺度門？試先。係嘅，哇！嚟咯喂，再嚟一波！一開閘嘅時候，哇！已經俾人哋瞄住咗啦喎！你睇下，話喺邊度啊？哇！鐵甲威龍啊嗱！哇！一嘢 ，OK！ 哇！佢煙花3月喎，依今月4月喎，大佬，仲係咁多煙花。睇先，呢度擒上嚟有冇嘢？冇嘢喎。好怪啊，好有喜感啊！呢啲歌 ，Destroy the gate， 你係咪有人 ？Use the explosive to destroy the gate。OK， 係咪有人殺落嚟嘅？咁話上面有喎，睇先射唔射到啊？冇喎，冇反應喎，係咪匿埋晒喺屋裏邊？見到你啦，再見啦，開閘啦，衰仔，喺 KO 埋佢，殺埋呢隻先，係咪有一隻喺度？冇嘢，行緊埋嚟啦，飆到佢。好似可能應該係呢一度啊！搞掂，有冇？哇！終極攻城武器榴彈炮，雲梯都唔使攞出嚟，我見到佢喎，佢入咗間屋嗰個窿嗰度喎，中唔中啊？中喎，算啦，嗰個難搞啊，嗰個好隱蔽喎個窿，即係我攞翻啲子彈先，之後再炸咗佢，攞盡佢先 ，OK， 衝啊！係咪要放炸彈？係咪？我諗我真係要咁樣炸佢。唔係冇用㗎，冇理由喎。搞掂啦！哇！一開閘嘅時候又俾人見到咯喎，嚇！係咪有隻？我以為有隻鐵甲威龍等緊我，原來只係一隻卒仔。咁你等收皮。OK， 哇！重甲嗱，呢隻重甲，一個榴彈炮唔中，再嚟一個榴彈炮都唔中喎。嘥扒轉嘥扒先，或者係搶旗喎！依家 Battlefield 依家喺度玩，係咁喐，搞掂食碗麵。後邊仲有條友係咪？兩邊都有，唔好理啊！衝入去先，狗衝入去，哇中添，衰人。OK headshot，仲有一隻，哇！咁
冇晒咯喎啲避彈衣，跳先，你行入去，我殿後，我食花生，專業食花生 ，OK， 有 cover 啦，喂，點樣行啊呢度？揾個位匿先好喎，大佬，着數啊呢位，有好多人喎 ，OK headshot， 有兩條友，可唔可以用個壞車嚟嘅呢架？Multi Q 啦，唔使講咁多，搞掂埋。哇，後邊有條友，哇，佢話 High Auntie 喎 ，High Auntie 啊嗱，仲有啊，後邊應該喺個上邊喎，佢兩隻都喺上邊，見唔到佢，我隻見到啦。話呢個攞榴彈炮嗰啲喎呢隻 ，OK，Q 先。話呢個位幾好匿喎呢個位。啊，應該係我有 cover 啫，即係我有啲隊友做 cover 啫。如果唔係，我應該死咗好耐噶啦，呢啲咁嘅位。哎呀，殺咗隊友添，死啦 ！so sad 啦，咁佢又計我 TQ 又計我，又計我殺咗人，殺咗隊友 capturing 喎。我 cap 緊佢啊，係嘛？呢度佢話有條友唔係喎，啲假嘅喎。佢係黃色區域嚟喎，呢個其實叫做係咪呢度有兩條友啊？哇，真係，哇黐線，仲有一隻呢度，係嘛？哇！哇！真係咁出嚟喎！哇！我囂先得唔得？俾我囂先，我囂先，囂先。嗰度咪有兩條友嚟緊啊？入邊有條友喎，大佬。我冇人理喎。哎，我自爆咗喎，so sad 啦！我自爆咗啊，好慘啊！啊，直衝先，又要打多次陰功 ，so sad！ 啊，再衝！唔好理啦，衝過嚟呢個窿先啊！但係我自爆咗之後咧，我發現咧隊友係會重生嘅喎，係會生翻好多隻隊友出嚟嘅喎，抵玩喎喂！我死晒兩個 ，OK， 我上去 cap 旗先，喂，紅烈火，跳過呢個火地獄火，喂，好多人㗎，咁都唔死，死未啊？你死得，死啦依家300經喎，而家會有300經。呢度有條友，咁都唔死，攞支 AK 出嚟先。哇，搞掂，佢死未啊？佢跳咗落嚟喎條友。哇，混戰啊！喺邊度啊？見到佢啦 ，headshot 咗佢添。咁啦，哎呀，我自爆添，又自爆。呢支嘢真係好易自爆，我發現。喂，囂先。哇，混戰，終極混戰，俾我走，走先，得啊！呢個位唔得啊！跳先，有冇人打到我啊？冇人打到我，我自爆啊！頭先勁慘喎，哇！上面有條友嚟緊啊！攞份支槍出嚟先，哇！可唔可以入屋先啊？入屋囂先得唔得？有條友追緊嚟喎。OK， 哇！有3條友追過嚟，佢真係跟蹤。呢個巡航導彈嚟喎，跟住入嚟喎，我咪要射死佢先啊！應該射死佢先啊！囂先大佬，原來我 cap 緊旗啊，唔怪得啦，係咁衝晒入嚟，我仲諗住呢一個地方匿埋嘅啫，大佬，你匿埋但係都 cap 咗旗，哇！出邊混戰緊啊又，嚟啊！哇！再嚟一隻，緊要近距離我2 headshot 埋你聽，哇！我哋啲隊友已經死晒，俾人射到。我爭啲又殺咗隊友，黐線！好，搶子彈先，搶子彈，嚇！係咪同觀眾傾下偈先啊？依家嚇，我係一剔過啦，好嘛？一剔過啦，嚇！依家唔得閒傾偈住啊，大佬！有直升機可唔可以打爆佢先啊？好麻煩啊，直升機！搞掂 ，yes！ 仲爭個 headquarter 喺對面。哇！唔得喎呢個。真係攞榴彈炮呢個位，裝要高少少先得，中啊！清緊啲人先啊，大佬好多人啊！哇，榴彈炮真係好鬼爽皮喎 ！OK， 過去對面先 ，go！ 哇，真係打 Battlefield 喎，我覺得依家呢隻係花塊嚟，咩 Battlefield 嚟？呢隻突然間。哇！咁匿埋都有，你死啦！啊，我淨係喺度等佢埋嚟得噶咯喎，我唔使主動出擊噶喎，發現。啊，
仲有個小地圖俾我睇添喎。加油啊你哋！我喺度匿下先，哇！對面10幾個紅點喎。哇！好多紅點衝緊埋嚟，快聽下！我有榴彈炮，你嚟一個死一個。仲有冇？有啊！見到嗰度好似有個上嚟，咁都又死咗啦。OK，secure 對 hot 1喎，衝埋上去，哇！黐我線，再嚟一隻，哇！好鬼爽啊！榴彈炮真係，哇！你做咩塞咗喺度啊？睇先，下邊係咪仲有？哇！唔好走啊你！唔得啊呢隻，哎呀，俾佢走咗。佢嗰隻有呢一個防彈衣喎。睇先，唔緊要，你應該俾我哋隊友整治咗啊，仲未得，等我送你一程啊。OK， 再嚟 regroup 對 Golden Path 一個，我哋要重新再分小隊啦，係嘛？衝上去 ，Rebel the final attack。OK， 依家要 reinforcement 到咯喎，就嚟因為我有支槍拎喎呢度，呢支槍用唔用得過呢支？哇！呢支咁嘅槍嚟嘅啫喎，槍仔嚟嘅啫喎。會喺邊度嚟緊啊？見到啦，嗰度，嘣！哇，好大架車，射爆佢先，慳翻自己子彈。我支槍會過熱喎，想講。OK， 搞掂。有冇啊？有冇？有，好多啊！如果呢啲係破片彈，呢啲係爆炸彈就好啦，啲榴彈。咁我就就算瞄唔準都可以射得好準。哇！佢飛緊落嚟嗰條，哎呀，個隊友嚟噶，撞到個鬼，殺錯人添。哇！佢喺下邊啊喂！榴彈炮事後，榴彈炮嗰個頭先個隊友又真係型得滯嘅，咁樣行過嚟，大佬即係咁樣游繩落嚟，咁想點啫？懶型咁樣 ，Grenade 喎，哇！走先，飄先，有冇飄先？有，哇，飄完都係，哇！咪有直升機啊喂，咁鬼痛嘅，哇！轉角有人啊！搞掂埋佢 ，OK， 飄先，大佬，哇！呢個位正啊，呢度放火箭炮，大佬，喂，呢隻咩嚟嘅呢隻？喂，唔好包住啊喂，上到嚟啦，哇！佢又加產喎，佢又，哇！差啲以為監掉佢添，哇！有條友上到嚟啦 ，OK， 話未 OK 喎喂，佢咪諗住零距離火箭炮啊，大佬，好多人喎，太密集咧，殺唔晒喎，大佬。OK， 我都係守住呢一個樓梯口船啊！哇，佢跳舞俾我殺，哇！仲跳舞啦！哇，冇子彈喎喂，真係呢次我冇子彈啦，點搞？執嗰啲槍用啦，睇嚟又要忍辱負重啦，冇計啊！喂，執嗰啲槍啦喂，換槍！哇，後邊黐線，咁都會有人，搞掂，都用翻佢啲標準配槍好啊，冇子彈執啊！有人殺緊埋嚟啊，好似，哇，未撈啊呢支嘢，未死，好 set， 搞掂，跳先，陣間先傾偈啊！我見到阿 Swing 嚟到啊，歡迎阿 Swing， 哇，到啦，哇，死埋，哇，呢個 Battlefield 你佢真係喺度守旗喎，哇，有個 Grenade 我聽到 Grenade 聲喎，滴答咁嘅。哇！嚇死我啊，大佬！哇，有好似嗰啲 C4 嗰啲聲噶喎，係咁喺度停塔。條友嚟緊啊，喂！佢匿得幾好喎佢，都係死咗。That's it。OK， 我榴彈炮冇晒，我有冇得執子彈啫 ？Destroy the statue of Pagan Min， 即係叫我咧拆埋佢個雕像。即係依家好似推倒呢個年齡像咁樣係嘛？要我推倒呢一個白頭像係嘛？我仲有冇執啊？冇咯喎，俾我搶爆晒咯喎！雪條又話加產係嘛？Candy 喂，歡迎Candy， 留名晏啲睇重播係嘛？好啊！Destroy the statue of Pagan Min， 出邊點啊？呢個位置我就係呢個，喂！極度猥瑣喎，佢個射下佢下邊先，冇反應喎佢，傻啊我點解撳掣啊？我有個錘喎，可唔可以攞個錘揼佢啊？真係，算啦，
我哋用呢一個ISIS 嘅方式摧毀佢算啦，搞掂，快靚正 ISIS 嘅方式。OK， 但係依家拆咗佢個像啫喎。哦，佢個手榴彈冇爆到我發現，哇走啦都係，就喺嗰啲史前炸彈咧，陣間又爆炸。Am I missing a hint? Should I start taking this personally? 阿邊叔咧勃然大怒喎，聽到佢。係咯，佢話我拆咗個像喎，都知好貴喎，佢話佢個像嚇。係咪同觀眾傾下偈先啊 ？Ashes to ashes 喎，塵歸塵，土歸土喎，突然間。依家衝過去咯喎，佢話叫我喂，叫咩啊？唱歌喎，大佬，喂，聽下觀眾講咩先啦，唔好唱歌住啊！我 miss 咗勁多啊嗱，咩花都唔緊要啦，依家高登花 man friend 話一個終極一戰。加菲有東少唔好放棄 GTA， 可以遲啲玩，但係唔好放棄啦。我哋可以等 Anson 話遲咗 sorry。Set 000333話花木蘭，哇勁！我都冇聽過，見過佢講嘢，但係講呢啲咧佢又冒出啦呢個花木蘭歡迎你Set 000333。Dennis 咧就話 Hello 2他關爆唔到，Tim 話 Hello 23定窩 ，Jason 話煙花 time 世界大戰少個傻的媽好正嘅音樂。Anson 話因為我生日要出去買蛋糕喎，我咁樣，你今日生日啦，生日快樂喎！今日4月17號，原來你生日 ，Jason 個音樂咩料喎，係咯 ，David 話搶煙花 ，Dennis 話生日要自己買蛋糕 ，Jason 終於心想打有前冇後打死霸就係嘛？阿 Jeffrey 話生日快樂，Tim 話 Call of Duty Advanced Warfare，Jason 係咯，生日快樂喎，真係講幾次啦已經。Jason 問我中史之前讀咩中學咁樣 ，Jason 有半軍，Dennis 讀我間中學唔係咯阿 Tweet 有段片，雪條話英雄本色，哇！呢段咩音樂嚟嘅喂？阿 T 話呢個Jason 話呢度用輕機最爽 ，Dennis 話反對重火力，全力用刀仔 ，Jason 話 Tim 我知咁樣呢個咩嚟？呢個本港台喎大佬呢個我現在要選咗我真係好煩，音樂太 high 了猛了衝下 cap 期。Dennis 話小朋友 cam 位喎係嘛？我打呢啲熟啦，出 cap 期呢啲太熟啦上網以前 Battlefield 都係咁玩搶期小心 C 點喎係咯呢個所以話依家小學最中意玩咩 online game 係嘛？難分真假Keyrat 300 XP 等於重裝兵，都係爸爸 COCO 真係好長命，要佛教大國中學講呢啲。到時玩自爆唔通係 Creeper 係咯，頭先嗰下一剔過打埋波先，今晚一定要爆機，遲啲又要打20日藍兩咁樣。最中意戶外工作定室內工作？梗係室內工作啦，前世未曬過咩？係咪先啊？但係冇得揀嘛依家Team Q 當喎係咯頭先 Team Q 咗呢個隊友家產波兒喎，突然間呢個差唔多爆機，今晚爆到機啦，揾個正位爆呢個石像爆呢個金像。當因為真係衝冇敵人，跟住你話呢個係嘛？唔好放棄 GTA，都係慢慢一路行一路睇 job 都得。當然話呢個咩中學強身健康，肯定佢打交中學嚟嘅，咩強身講呢啲？睇先係咪坐呢架車咁樣嘅？原來要我坐呢架專車接送嗱，呢真係 ATV 行步先唱生日歌都唔識喎，係嘛？我真係唔識呢個，你真係要睇 YouTube 喎。雪條話我都唔睇電視嘅，你叫我睇電視，你問我係咪睇電視，真係當然話揀呢個，不如揀凌波講呢啲。哇！嗱，關注而家真係咧揸車真係咧係嘛？不可與車長談話，真係撞車呢啲真係牛頭角真係牛頭角牛津喂嗱牛津，有咩讀牛津先？介紹你讀牛頭角津貼津學係咪先哇，犀利你出嚟同人講我讀牛津大嘅，哇！人哋即刻耍個冧係咪先跪喺度同你講，哇！舐下你先舐下你鞋底先抱下你大腿先。原來之後發現你係個牛頭角官立中學咁樣，會唔會太勁都得佢把用自動駕駛喎，係咩有嘅咩？哇係喎有喎，喂好喎，專車接送嗱真係本身係3月31號生日，4月係舊曆雪條話高雷好嘢嚟
阿朱就整佢嗰段片啊嚇，Jason 阿高雷隔離有警局黑醫院喎，啱啱好啊！呢個一條龍服務啊，完善配套，有咩事咧？傷咗入醫院有事揾警察嘅喎，當然你都識食，所以點話左有差館又有醫院，話呢啲冇得頂啦，點打都得，哇撞車喎佢，呢個自動駕駛有啲問題喎，我覺得我話直衝啦，好嘛？我唔可以攞呢支，我覺得佢唔通我用 sniper？ 我到底我揀我嘅終極武器同佢單挑都係用火箭炮啦，一鑊熟，好唔好啊？你用榴彈炮啊？榴彈炮好似好啲喎，但我發現買到係冇得攞武器嘅喎，攞定呢支掹定支榴彈炮，最多一鑊熟話你聽啊！但係佢太近好似射唔中佢嘅喎，都係攞支火箭炮啊，係咯，火箭炮啦 ，Confront Pagan，OK， 哇，終於揾到啊！白頭仔，咦，咁鬼熟嘅呢個位？呢個咧咪就係一開始我哋逃難逃出嚟嗰個位置嚟嘅，係嘛？即係咁樣咧，一落車，即係一開始咪呢度食嘢嘅，食個扒餐，跟住咧行落嚟，跟住架車咁樣一路走咁樣走勁遠噶嘛，我記得。跟住唔知點樣衝咗落山，跟住又死鬼咗噶嘛，我記得。係咪就係呢啲位啊？我有啲印象喎，呢個入口咧同我一開始嚟嗰個位係一樣嘅喎，你記唔記得啊？呢度開道門咁樣衝入去噶嘛，係咪呢度啊？到底攞翻火箭炮出嚟先對火箭炮穩陣，你揸鼓男人嘅浪漫揸鼓係用咩啊？用火箭炮先勁啊嘛！我知機關槍係唔勁噶嘛，係咪？機關槍打極都打唔中當然話你殺咗邊叔，你會唔知好多嘢係嘛？Come in. I apologize for the austerity. 佢都好咩喎？佢都好悠閒喎。Now, before we begin， 佢真係遊戲人生喎。唱呢一個每一次同人見面咧，都係好似做戲一場戲咁樣喎，好過癮喎！呢條友真係。係咯。我依家已經變咗呢一個殺人魔咯喎。Then I would say, sit down. Let's be civilized. Enjoy some food. 係咯。But we tried that before, didn't we? 翻唔到轉頭啦，主角已經變咗殺人魔啦。You sat right here. Paul was off applying voltage to the nipples of your rude little +1. I stood just like this. 係喎，佢嘅+1依家做呢一點咧，係咪死咗啦已經？我算啦，嗰啲老人甲嚟嘅啫。Stay here. Enjoy the crab rangoon. Don't move. I'll be right back. 佢叫我唔好走喎，一開始。喂，係咪一開始唔走會爆機啊？即刻。If you had just listened, just waited for me, then we would have come back here straight away. 你話唔好殺佢好人，係嘛？個個都話唔好殺喎，即殺少個即陰得喎。Second guy who didn't listen. 男人嘅浪漫豆腐火腩飯真係話 finally we are face to face 係嘛？唔好殺我，Tim 都話喂唔殺咯。我真係想殺佢嘅其實。所謂大佬啊嘛係嘛？打大佬啊依家真係。One, you could shoot me, boring, or you could sit down, enjoy some food, and you and I will go scatter your mother's ashes. 即係呢個餸菜已經落咗毒啦，係嘛？我哋一齊食咧就可以一齊死啦，係嘛？係咪先？嗱，唔好咁樣住咪等我思考下先。佢食咗只係佢自殺啦，係嘛？但係咧我又唔見佢食完攣低喎。咁樣佢嘅潛台詞係咪就話有毒啊？即係話食咗之後就可以一齊見阿媽嘛，係嘛？咁即係點啊？佢食咗但係又冇事喎。睇下觀眾講咩先。都話爸爸中唔中意冇得 skip 劇情呢個設定，我唔中意。當然話一開波你真係等夠32分鐘，真係爆到機，點爆機啊？喺15分鐘爆機喎。Simon 話 sit down，Jason 話冇豆腐火腩飯就殺，咁要望下喎。Simon 話 he is an honest man 係嘛？交俾 answer， 最就殺咗佢冇花塊5喎，又關事。花塊3同花塊4嘅主角都唔同咧。跟住啲話15分鐘爆機，白頭佬帶你放骨灰，真㗎？哦，咁好喎喂，
呢個我覺得只係真結局嚟嘅喎，你依家咁樣周圍咁樣殺人想點啫係咪先啊？根本我覺得依家咧就係呢個五翼仔係嘛，五翼仔嘅一個五翼仔大鬧天宮呢個花塊四其實就係嘛啊？呢時候啲嘢冇讀 Candy 話唔好殺 ，Save your best uncle 喎 Simon 話唔殺啦，我連沙煲都唔殺咯阿 Mita 我都唔殺，佢劇情逼我殺你大媽啫嘛。Who did you kill? Is it Amitabh? Sabal? Doesn't really matter. I already know. I just want to hear you say it. Fuck you. Boy, you didn't even blink. Well, you do realize that you're just giving away your country, right? It's yours. It's always been yours. Kirat is yours. I pulled you off the bus in the first place to pass it on to you. 但係你嗰個方式唔係咁好咯，蒙住我個面，大佬，真係以為你恐怖分子啊嘛。Not that I want to put ideas in your head. At least now we know you have a taste for doing what it takes. Well, no more putting it off, I suppose. 而家算點啊？我就專心睇下劇情先啊。And don't forget your mother. 係咯，帶埋佢阿媽骨灰，佢咪隨身帶住？我真係隨身帶住喎。點解咁耐都冇燉爛嘅？我而家帶佢去放骨灰係嘛？其實。You do realize that urn represents all that's left of the old RJ. The pre-Kirat RJ. Once you spread those ashes, all the ties you have to that previous life are gone. 塵歸塵土歸土係嘛？ Well, I suppose you could do what I did after Mohan killed Lakshmana. Oh, you didn't know that, did you? Huh. Yes, your father killed your half-sister, and then your mother killed him in return. Okay. I simply continued where she left off. I killed so many people for them. But then I realized I was only using Lakshmana's death as an excuse to do whatever I wanted to do. 係咩？ Just as you use those ashes as an excuse to do whatever you want to do. 我話咧，個主角都係咧翼仔嚟嘅咧。 Damn if it isn't fun. Well, you finally made it. You know, the one and only time I walked into this place, I came in a sane man and came out like this. You will come out a king. Go on then. Do what you came here to do. 啊，呢個就係 Lashmana 嗰個墓係嘛 ？Place mum with 呢個 Lashmana 係嘛？埋去就放翻喺度，咁就咧終於做翻我自己想做嘢。如果我一開始等15分鐘，係咪就係其實就嚟咗呢個地方？跟住有本書喎 ，collect 喎，咩書嚟㗎 ？OK， journal 係咯，喂，真係其實隻 game 好簡單啫嘛。如果主角一開始佢放低個骨灰，咁唔使搞咁多嘢㗎。你只不過呢個主角咧，佢想咧試下殺人嘅滋味，試下想中出人嘅滋味，所以先搞咁多嘢即係呢一個故事就係講咧話咩嘛呢個主角嘅老豆咧就殺咗有個人，跟住呢個主角阿媽就殺咗佢老豆，即係殺咗佢老公，跟住咧就帶埋個仔，即係個主角咧就逃去美國。咁咧呢個地方咧就冇安管噶嘛，咁就突然間有個人叫做呢一個 Paganini 呢個白頭仔咧就出嚟咧就統治翻呢個地方，跟住咧就但係個白頭仔佢都自白佢話咧佢自己都係咧利用咗呢一個咧自己嗰個權力去做一啲佢想做嘅嘢，即係縱慾殺人放火咁樣，咁即係其實個個都係只不過係滿足緊自己嘅慾望咁樣，搞太多嘢
到最後都係咧塵歸塵土歸土係嘛 ？Place mom with Lakshmana 係嘛？最後都係咁樣會好啲。睇下觀眾講咩先好唔好啊？呢個Simon 話對 Miss A will handle him 係嘛？一陣試下15分鐘教爆機喎，1分鐘一命爆機。都話爸爸當時有冇留胡鬚嘅習慣？幾日要睇一次鬚，2日睇一次喎。搬咗話嘻嘻台，都話爸爸15分鐘，你哋唔驚悶係咯？加入邊有辛苦意冷嘅 Anson， 劉明歡迎劉明 Jason 15分鐘吹水。Dennis 話好緊張，未睇過結局，加入邊有冇反對過遲啲玩喎啲話 Me too， 啲話你同白頭佬係同母異父兄弟喎，係咩？同母異父啊？同母異父？係咪啊？咁咪即係佢係我阿哥，跟住我阿媽即係佢阿媽，咁所以佢就呢個係佢阿媽嚟喎，即係擺低呢個骨灰係嘛？同母異父兄弟 ，OK， 即係咁樣，即係咪話呢個主角嘅老豆就殺咗唔知殺邊個，其實我都仲未知。對佢爸爸，我覺得白頭佬保養得幾好，係咯，我講聽佢不孝子係嘛？呢個咧呢個咩5億的下沙威嚟嘅呢個Victor 歡迎都有話 Min 叔係主角阿媽情人咁樣，係咯，情人即係又有啲千絲萬縷嘅關係啦係嘛？即係佢阿媽本來係管理呢個地方係嘛？跟住咧就因為佢情人嘅關係就變咗佢Min 叔管理。加邊話佢食咗防腐劑，係咪應該會死嘅？食防腐劑應該會死，係唔會保養得咁好。可偉唱話係喲，歡迎可偉唱。當日話 Lashmana 係主角個妹，係啊。係 Min 叔同主角阿媽生，哇咁鬼複雜嘅，做咩又咁樣，即係哇咁樣啊，原來呢個就係佢啦係嘛？咁樣嘅，啲千絲萬縷喎，真係爭啲去到伊藤城嗰個境界喎。都得爸爸都似覺得主角應該殺人好定和平好，我覺得應該一開始放低骨灰，完成咗佢心願就走人咯，唔係搞咁多嘢啦，係咪先Jason 話個骨灰俾火箭炮、迫擊炮炸都冇事。當然話主角阿媽係想啲骨灰擺喺個女附近咁樣係嘛？係咯，我記得主角一開始就攞住骨灰就話想咧安置翻佢啊嘛。但係我覺得Min叔咧呢一個即係佢嗰個方式咧就唔係好正確。一開始咧就好似打劫咁樣咧就好似一個殺人魔咁樣，以一個咁嘅姿態呈現咗出嚟咧，讓人以為佢真係一個衰人。再加上呢個遊戲繼續落去，所以佢變咗衰人上嘅衰人其實可能一開始咧即係嗰個巴士停緊巴士嘅時候咧，嗰個最手下唔好咧咁樣殺人咧咁樣咧可能咧就冇咁多件事發生嘅。咁呢個主角就會乖乖地跟Min叔上嚟，放低個骨灰就走人。跟住咧就可能咧就個Min叔就問：喂，你嚟管治啦，好冇？咁樣可能你大脫衣局嘅喎，係嘛？即係你真係殺咗太多人，翻唔到轉頭。我都講其實花咁多集都係咁啊。本來個主角唔需要咁做，但係咧往往咧就係因為可能佢逼不得已啦，即係會俾人殺咁唯有咧先下手為強，或者可能有陣時已經係自己嗰個慾望殺人殺紅了眼咧，變咗翻唔到轉頭呢啲，所以每次個主角都要留低遺憾。即當然覺得啱嘅，係唔係都好唏噓啦嗰個結局Jeffrey 又唔錯，花塊4係嘛？又望住呢個。哇！真係咪有啲感慨觀眾們 Dennis 同埋吸得太多毒，已經毒到免疫戒毒都慳飯。跟住話呢個當然主角老豆派睇當央講咯個劇情，主角老豆咧就派只係死咗噶啦，佢老豆派主角阿媽去Min叔度做間諜，係呢個係喺呢個美國嗰個中情局個人講過。點解阿媽中意咗Min叔，生咗 Lashmana？ 主角老豆大陸冇。大陸冇係咯，大陸冇啦，就殺咗 Lashmana， 諗住可能應該殺埋Min叔嘅，我覺得。主角阿媽就殺翻主角老豆，就冇殺唔到Min叔，咁就帶埋主角着草去美國咁樣樣，係嘛？呢個就係咁樣樣，即係其實即係呢個真係千絲萬縷啦，加入邊個東西快啲安慰翻 Anson 係嘛？幾料話知添，我覺得唔錯。好啦，我哋。呢個故事真係總之就係一個悲劇。呢個主角呢，就係悲劇二代。我哋延續咗咁耐，我哋都係做翻我哋應該做嘅嘢，係嘛？將阿媽葬翻喺呢一個地方，
I love you and will always be loved with you。OK， 就係咁嘅樣。我以為一早都話你點解個結局都係好唏噓。真係話 life with regard。OK。All choices have consequences, RJ. I've given you Kirat, but I'm keeping the helicopter. 咁都得，走佬喎，邊叔，走啦你！佢話依家我由我嚟管治 Kirat 喎，係咪可以射爆佢啊？不過唔好啦，俾你走啦，我已經作業太深啦，我已經翻唔到轉頭，影張相得唔得？就咁完啦，好嘛？哦，爆機！打大佬大結局，結果係冇打到大佬嘅，而係大結局咗。OK， 終於爆機啦！我哋呢首歌呢係好似係花塊3，我聽過冇記錯。Simon 話 Live with regard 啦 ，Jason 話花塊等於悲戲本身係嘛？跟住佢爸爸當時覺得呢隻 game 點？689-167滿分喎，哇！點解要689-167啊，大佬？擺明有骨嘅喎呢啲音碼。Simon 話 Live with regress 唔係 regard 係咩啊？嚇！雪條話冇打大佬係咯 ，Terry 話其實爆炸都得係嘛？咁即係依家主角咧做咗呢個 Kirat 嘅領主咯喎，但係我覺得咧，你打爆機之後咧，佢嗰啲阿邊叔嗰啲手下咧，都係會同我作對，跟住會係咁射我啊，跟住我又要係咁打佢啲基地啊，各樣嘢咁樣樣，我相信應該係啊。David 話隻歌都係梗喎，係嘛？Dennis 係 sad bad ending。最近爸爸都市仲未打我幾多分，即係就係悲劇疏啊！即係其實主角只不過係翻嚟呢度，係被捲入咗裏邊嘅一啲事情啫，係嘛？而主角決定咧係用一個咧係比較呢一個武力嘅方法去解決呢件事，我覺得呢個邊叔有問題，呢個主角都有問題，成扎人都黐線嘅，總之啊！呢 game 幾多分啊？喂，佢發表下讀後感啊！真係次次打完爆機我都去發表啲讀後感，好耐都冇試過一路播呢啲呢個製作人員嘅時候咧講讀後感啊！你一個講落讀後感啦，10分滿分俾幾多分好啊，觀眾們？我諗我俾幾分好咧？6.5啦，好唔好啊？6.5啦。點解俾咁低分呢？即係咧，其實咧，Far Cry 4同Far Cry 3，你覺得佢分別唔係好大啊？話俾你聽，今集多一樣嘢咧，就係玩泰山掟鈎仔咧，爬嘢上去，騎下象啊嗰啲冇喎。你會發現佢嗰啲操作啊、控制啊，甚至係嗰啲華佗再世啊、包嘅方式啊，各樣嘢咧都係一樣嘅喎。啲武器又係嚟去都係差唔多，玩嘅方法都係一樣冇乜改變。你冇玩過Far Cry 4，冇玩過Far Cry系列，你玩Far Cry 4可能你覺得好興奮，但係咧我覺得咧，只不過係佢係將呢一隻 game 再擺落去舊瓶新酒咁樣又整咗隻出嚟咁啊，同埋咧有樣嘢我要極度吐槽嘅呢隻 game 咧，我發現佢個優化做得好差。呢隻 game 令到真係要去砌機咧，佢係呢隻 game 係完全唔對應 A 卡㗎。A 卡係死硬，一定要用 A 卡玩呢隻 game，咁咪死得啦，係嘛？同埋仲有好多人直播嘅時候，佢話咧直播呢隻 game 咧係好麻煩一件事咁樣。雖然我依家暫時都未遇到，因為我換咗機啊嘛。咁樣咧即係打咁低分咧，有佢嘅原因嘅。真係佢優化，我唔明點解佢可以做得咁差。即係一隻商業遊戲，佢應該理論上應該做好呢啲嘢先至出街㗎嘛。邊有可能唔對應 A 卡啫，大佬啊！啲市場唔係 A 卡 N 卡㗎啦，係咪先啊？即係呢樣嘢我真係極度吐槽唔掂。咁啊，仲有6.5分咧，有啲好嘅地方係咪啊？都要講下。始終隻商業遊戲咧節奏幾快，同埋你當央話啲 game 慢，呢啲 game 咧短咧，我又唔覺其實差唔多啦，同Far Cry 3可能係短咗少少，但係其實隻 game 太長啊。
你都冇心情繼續玩啦，係嘛？你如果當一隻商業遊戲，可能10個鐘頭嘅遊戲時數已經係咧，即係頂頂地、盡盡地啦，係咪先啊？咁樣，我覺得花塊咧，佢呢個花塊4，佢秉承咗花塊個系列咧有個傳統就係即係啲人都係癲唔癲喪唔喪啊，同埋咧佢有陣時佢啲播啲音樂咧製造嘅氣氛咧係好傻的媽嗰個氣氛，好似頭先咁樣咧。打大即係衝入去嗰個堡壘嗰陣時啲音樂咧，播埋晒啲音樂咧有啲觀眾已經話：這啲音樂太 high 了咁樣係嘛？呢啲又做得幾好啦，係咪先啊？啲火箭炮啊，自己身上面攞住啲火箭炮啊，啲榴彈炮呢啲又係黐線㗎啦，係咪先啊？呢啲即係啲 game 真係揩揩地嘅呢啲 game，同 GTA 又係一脈相承，又係揩揩地咁樣啦，係咪啊？不過就我覺得佢即係點講啊？即係俾6.5分佢咧，俾翻面佢咯7分我唔想俾7分啊！本來平平庸庸俾7分咁，但係咧真係要打翻啲折扣。但我又唔想俾佢唔合格，唔合格我唔攞出嚟播啦，係咪先啊？起碼你玩咧都玩得爽嘅，其實 OK 嘅咁樣咯，大約係咁啦，好唔好啊？睇下觀眾講咩啦，好唔好啊？同阿觀眾傾下偈先啦，又真係明天玩什麼 Victor 話度佢先阿 Tim 咧就11月先生日，我要我等到幾時喎係嘛？Grandpa 實東市新電腦第一隻爆機 game 就係花塊4，冇計有啲花塊啫，優化太差，你叫我特登轉機玩。一嚟少話 Star Wars 話齋 I'm your father 係嘛？有天行者係嘛？跟住話 GTA 對你爸爸咧就東市跟住應該會沉迷男女活動，因為邊度唔好煩東市啦Jeffrey 咁咧就話有8分，當然話東市對 U4 到後咁係咩講完？雪條話1分，雪條話1分 ，Simon 話 two less endings 係嘛？呢個我冇所謂，反而佢單線單 ending 都冇所謂，反正我都係咧貪爽嘅啫，玩啲遊戲睇劇情都 OK， 不過咧即係只不過志在佢唔好整個咧真係咧估得到嘅結局啊嘛！你依家個結局起碼俾人哋睇得到，起碼原來千絲萬縷嘅關係係嘛？咁樣睇翻，咦有啲內容喎！你唔好下下都係咧主角咧就打敗大佬啦，跟住咧就凱旋回歸啦，跟住咧就好勁啊！點嗰啲話門度抽筋，你估到個結局純粹係貪爽嘅遊戲，我覺得呢啲真係唔掂係嘛？不過覺得花塊嗰個故事 OK 嘅啦，都可以咁樣 OK 嘅收貨啊！觀眾話7分 ，Jason 話加入 B+1Dennis 中立等食花生Jason 8分 ，Ason 9分，咁高分 ，Ason 俾9分都唔知係咪路 Dennis 有9分，添6分，多約仲有嘢玩，都及埋其實依有好多 game 都就走新瓶，多約話你最後幫 S 定 A， 我幫 A 仲有劇情玩係嘛 ？Dennis 有好多細節可以玩唔同嘢，跟住邊話算啦，我都係跟 Ason 放棄，都係唔發，但冇晒 S。係咯，舊酒新瓶，講咗舊瓶新酒 ，sorry， 又係好似臥虎藏龍臥龍藏虎調轉晒講Katie 話 GTA 優化好，當然又講呢啲，你即係賣花讚花，佢有個當然話幫 A 玩完骨灰之後，佢最下嗰陣有嘢睇，有咩睇？請問 Katie 話我 A 卡玩花塊4唔窒我係嘛？你好彩咯呢個 Jason 話23號等於小妹妹再臨，係呀，喂，超正啊！真係預告定先啦，我一定會玩嗰隻 Forgotten Memories 呢隻我等咗好鬼耐嘅呢隻 game， 一定會玩呢啲咁復古風格嘅恐怖 game 咧，一定會玩。只要你問我聽日玩咩 game，真係度先我唔知攞唔攞呢個阿提拉出嚟玩我驚大家睇我玩教學模式咧會覺得悶咋。交俾我，但係我仍然支持可以遲啲玩。有陣時我買都未買點玩對爸爸我都係 A 卡玩花塊4係咩？哇咁我即係我張 A 卡唔得咯，我張6870李生6870係玩唔到花塊4，係會窒嘅話俾你聽。咪local 玩唔窒好老實 ，local 玩唔窒，我係想講咧係直播窒，即係當你撈多少少嘢，佢真係窒嘅，係輸出嗰下窒啦。而嗰啲如果你自己單機玩，我係真係唔窒㗎花塊4，我自己單機玩但係你直播係窒，所以我之前話佢優化做得差咧，做直播係做唔到如果你用舊卡 A 卡小姐話食唔到 A 審扣佢分，佢都扣埋50分Jason 話投票投5名都未玩，得 Def 好傾打歷史咯，打機史咯當然話去咩有劇情睇我依家係嘛？小姐話英雄主義 BBQ 結局推出 H game 都好爽，都會爸爸第一次講呢啲，都會爸爸到時等15分鐘劇情一路等傾打機心路歷程。
西文俾6分啊，綜合各位意見咧，睇嚟都係6至7分，7分左右啦，係嘛？Elsa 今日冇心情食蛋糕先，薯條話公式打贏打輸變成打贏包機咁樣係嘛？呢啲商業遊戲 ，Shax 跟住玩咩 game 喎？多度佢先。都係咁教學模式，都似去偷玩咗，仲玩教學模式咁啊 ！Twitch 話開心嘅時間講得特別快，又係成日講翻8號9點半咯喎。Twitch 話 H game 都好爽喎。Victor 話機啲話玩15分鐘。Jason H game 都因為去呢一個地方，你會知幫 A 有咩得着好喎？喂係咪可以 skip 咗佢㗎？即刻去即刻9衝去 Taifa 係咪呢個地方我跟住會有啲咩事等緊我咧 It's done.？OK。 It's over? We won? I can't believe we won! Ajay, did you find out where Lakshmana was? I found it, Amita. My mom's at rest now. All right, Ajay. You take your time. We'll need your help rebuilding, but that'll come tomorrow. Today, we've earned a rest. Earn a rest? I owe you a great deal. Thank you. A 手有啲嘢講喎，佢話我欠佢太，佢話佢欠我太多喎，喂係咪有嘢睇啊？喂，開門先，一嘢，哇做咩啊？又係你兩條廢柴，想點啊你兩個 Mr. Gale. I guess that's it then. No more mayhem and destruction. Hanging up the old rocket launcher. Alright. I really love what you've done with the place. 我好想一槍打爆你兩個頭啊！真係。Put it on the shelf, as it were, gathering dust. Unless some unfinished business, perhaps. Loose ends, isn't it? 想點咧 People to kill. That's why I just said, Doctor. It's Yogi, you prat. Smoke. Smoke? 唔食煙㗎， Not this time. 係 not this time。兩條友想點啊？可唔可以無視嗰兩條友 ？OK， 依家自由時間啦，係嘛？呢個咩嚟㗎？呢個有啲音樂勁搞嘢喎！依家係咪即刻9衝去嗰個地方啊？喂我覺得我係咪依家會仍然係會俾啲敵人射喎？係喎，仲有嘢射喎！啲敵人未殺晒喎！依家又話阿 Min 叔又話掉低呢個地方俾我嘅即係依家佢哋咧全部潰敗咗啦，係嘛？即係呢啲幽烏合之眾，不過唔好理算啦，講古唔好博古，去 Taifa 睇下啲乜嘢玩先 Taifa 去地圖喺邊度啊？喺呢度係嘛？睇下當樣講嘅係乜嘢先即係 Free 話性暗示以身相許是條 Dennis 正識食一成食人妻喎係嘛？喂，我可唔可以食完大再食個細先？兩個食晒得唔得？哇咩啊？點啊？Pagan may be gone, but his fortress, 佢叫我打嗰個基地喎。The forces stationed there are in disarray without Pagan. You should press the attack and hit them while they're vulnerable. Did you dine on crab rangoon? 點啊？一嚟就有劇情咯又。點啊？呢個咪 A 嬸？ I want you to go into every home and find every child. Gì ba? Bring them back here Why? to me. Go. 做咩啊？ What's going on? 佢話揾每一家每一戶嘅仔女拎晒出嚟喎。And I need to start thinking about Kirat's future. We have opium fields to protect, laws to enforce, workers to keep in line. OK， 即係依家佢做保軍啊，係嘛？係咯，徵兵喎依家，佢徵召呢個童男童女喎。You can either get in line or get out of the way. 喂 ，A 嬸。 Please, मेरे बच्चों को छोड़ दो. हमारे पास और कुछ नहीं है, सिर्फ हमारे बच्चे हैं. Please. Uto. This is a good thing. 哇， Your 武則 children 天啊！ will help Kirat become a better place. If you love Kirat, you will turn around, go into your homes, or I will give you a shot. 依家佢變咗呢一個咩喎？我真係覺得佢有少少敵人 feel 喎。依家佢變咗暴君喎。依家佢呢一軍隊同呢一個邊叔嘅軍隊有咩分別咧？係咯。 And what about Bajra? What does she have to say about this? It doesn't matter what she has to say.
have sent her away. I don't need a Tarun Matara here for our enemies to rally behind. Send her away. 咦，咁我幫阿沙煲係咪個個都要強行徵童男童女拜宗教，跟住又要咩啊嗰啲咩處女儀式啊嗰啲咁樣啊？啊？哦，好 sad 喎！Oh no！ 啊，勁慘喎！呢個 bad end 嚟嘅喎，呢個花規真係點搞啊？喂，會唔會太慘啊？點搞啊？喂，佢話 checkpoint 喎，啊！你咁樣就話爆機，咁樣呢個 bad end 喎，我會6.5分都俾多佢喎，啊！睇觀眾講咩先喂？啊，原來唔係性暗示咯，你咧諗多咗啦吓。你會知幫 A 有咩得着？我當然就係呢個得着啊。Which faction we will play in？ 阿提拉諗下先啊。阿雪條話打勁烏合，打勁難民。你估你話 FEZ 消滅人類 ，Dennis 話消滅遇人殺人心理不平衡。啊，當然話你呢世都唔會再見到 Brother，she won't be coming back 喎。啊，唔係啩？個女喎。啊 ，Jeffrey 話 What the hell？Elsa 話吹完蠟燭咩劇情係咯？到時阿 Dennis 話插死 A 嬸，都爸爸呢啲機最可惜冇得屠城。啊，沙煲就亂尋仇，當然話射佢啦 ，Simon 話 kill her， 射 A 啦射阿 Clark 話，爸爸都話殺 ，yes！ 咦，又似你呢班友，太可惡！好啦，佢死咗啦，終於。你都係衰人嚟嘅，我仲以為你會啊有大食大，有細食細，大細通吃啲俾我，可惡！終極變士啊，當然話你可以射得，我射佢仲可以彈起嘅喎，我真係喎，可唔可以執佢條屍㗎？撳 F， 冇啦，睇下佢 hold F to move 喎，咦又似你，好拎佢翻去啊！我哋要好好咁樣調教佢。但係佢條屍竟然咧係冇炸開喎，啊！原來呢個終極打大佬係 A 嬸，哎呀，我唔小心撳咗 Q 掣添，啊！你都衰啦，哇！反白眼，我見唔見到佢反白眼喎？啊唔係喎，冇反白眼，啊！可唔可以執翻佢條屍啊？喂，啊！花大都唔係 A 妹喎，係嘛？啲條小人上床射佢，即係咁啊抵死啊 A 嬸，多啲話多係爸爸都市玩屍，玩唔到啦，拎唔翻佢起身啊！等我再戳翻佢起身先。戳翻起身先，射唔到佢喎，開唔到槍喎，開到槍，但係我掹唔翻佢啦，算啦，啊，佢都有今日啦，死喺河邊，啊 ，Shax 話人性喎，鬼叫佢咁衰啊，啊，依家呢個地方又變咗個目無法紀、無法無天嘅地方喎，啊，雖然花怪3個結局都係差唔多，嗰個地方都係一個衰嘅地方係嘛？啊！呢個妖婦死咗之後係咪？但係呢家咧嚇，我覺得呢個花規死更唏噓喎。呢個地方起碼都係文明地方啊，係咪先啊？即係起碼有文明。嗰啲孤島嗰啲就算數啦，係咪先啊？你都唔會再見到佢。阿 Min 叔死咗，但係阿 Mita 死咗，唔係但係阿 Mita 都好惡喎。跟住阿 Mita 依家死咗啦。呢個故事咧冇再發展落去啊，係咪完㗎啦？呢個我當佢完啦，好唔好啊？依家咁樣當 good ending 啦，好唔好啊？啊啊！對啦，爸爸咧趁條屍仲暖啊 ，Dennis 話玩屍好變態喎，係嘛？啊！我喺呢邊啊，玩嗰條屍，我攞翻條屍出嚟先，我攞翻條屍出嚟，黐線啊！啊！唔見咗我條屍，唔係呢度啊！我咪玩緊呢一個咩傲嬌模擬器啊！呢個病嬌模擬器啊！呢個9.35仲要玩到 What Time？Jason 大轉結果殺死所有人，係咯，冇得屠城咯，有得屠城就正啦，係咪啊？Dennis 又搞個細路女喎，哇！呢觀眾仲變態過我啊！算啦好嘛啊！呢個結局由佢啦，就咁啦好嘛？花塊死都係花塊都係啲咁嘅 game 嚟㗎啦，就咁算啦好嘛？我哋完咗佢啦好嘛？Jackson 屠殺成條村先完，冇得屠殺啊！一入村咧就冇得拎武器噶啦啊！我見到有隻豬喺度喎，好啦，
係咁先好嘛？我哋啊呢個花塊死都玩得好開心啊！我哋聽日咧再玩隻新 game，喂定係咧上埋呢一個咩啊？上埋呢一個雪人谷啊，呢一個野人谷啊！喂嗱，真係上埋野人谷好啲喎，會唔會啊？野人谷嘅仲有得打喎啊！呢個加強版，當然話幫 S 結局係處理晒所有 A 檔 ，Brother 做咗女巫，但把女唔夠10歲就要戒，哇！呢仲慘。活着不如死去呢啲，哇！跟住原來玩蘿莉控幫阿沙煲啊，我就唔碰蘿莉嘅呢啲冇興趣啊當然話你幫 A 定 S 都係 bad end 喎係嘛 ？Jason 拜拜好嘛？都有爸爸野人谷即係咩嗱？當然聽日睇唔睇我玩野人谷啊？其他人睇唔睇野人谷呢一個即係咧上雪山咧，咪有嗰啲野人怪獸打啊？你哋先話用玩刀仔屠城冇啊？喺個城刀仔拎唔到啊！喂，野人谷好唔好啊？聽日講過話玩加強版嘅，都未玩係咪先啊？聽日玩嘅野人谷好冇？觀眾們點睇？就咁決定啦，好唔好啊？冇意見喎，觀眾算啦，喂，真係完啦，好唔好啊？今晚我哋聽日咧玩野人谷啦咁啊，今日多謝大家收睇啦隻花塊死都玩得好開心祝大家晚安啊！聽晚再同大家見面好唔好啊？聽日見啦即係成日求其啦，好啦，主角都死埋啦，終於好啦，得 Def 傾打機史喎，聽日先啦，好唔好啊？今晚係咁先啊，多謝大家收睇，聽晚再同大家見面當然話谷物完就即刻就話好喎 CS 用拳頭打死村民要乜卡 good 得晒啲假民主 C play Terry 啊真結果係15分鐘爆苦主話 good night 係咪 Manfred 拜拜好啦，拜拜。